核突嘅，係因為嚇拍 MV 坑嘢嚟嘅喎。拍 MV 使唔少錢嘅喎。首先咧，係你 blame 我係冇用嘅，個 MV 唔係我拍嘅，我唔知你哋想笑邊個啦。唔該。梁少，米爺話佢冇放棄過你㗎，我哋會幫你㗎，仲會陪你戒毒。嘿，黐孖筋，戒咩毒啊？當我導遊咩？支針啊！喂，屌！喂！冇啦，玩完啦。誰躲在命運大門後，子宮裏窺望日月怎麼走？一字媲美大公司，有難實幫 HDB 家族生意。Oh yeah! Oh yeah! 有頭髮，冇頭髮，fuck！算型喎，真係諗住笑鳩佢一波，好似冇得笑喎，大家。我屌！梁少剪完光頭之後講嘢好似好笑咗喎。梁少真係自從剪咗光頭之後，個人好似好笑咗。諗嘢係清晰咗嘅。點可唔可以分享下你最近洗頭之後出翻嚟有咩感覺啊？我洗頭幾撚舒服，洗完頭咧唔使吹，唔使吹啦，唔使吹啦，抹一抹搞掂啦。呢個好處。但係我想講有一次洗頭，我洗頭係慣咗係用力搓啊嘛，係我俾頭髮吉傷。真，我嘅手指公，我用力得滯之後有個位咧，唔知啱啱好食中嗰個力，俾頭髮吉傷，比正常人係口硬啲、粗少少、硬少少嘅，即係可能啲有少少關聯啦，同其他身體部位。梁哥真係好撚搞笑喎！你係我保安唔認得我咯。先生你邊位啊？我撳鐘叫佢開門啦。先生你去邊層？你去邊個單位㗎？我住客嚟㗎，仲緊誇。師兄你邊位啊？係嘛都話，我覺得你剪完光頭個人係會有少少唔同㗎，少一啲煩惱絲啦。係啊，所以你個諗嘢咧會係突然間係有少少180度唔同咗咧，你個人咧係會豁達咗，額頭就要見光嘅，可以改變你個人氣啦，改變你嗰個運程添啊，所以光頭都唔係一件壞事。冇㗎，冇嬉皮笑臉㗎，我覺得佢真係冇嬉皮笑臉嘅。因為我，對於喺法國直播炒車一事，深感抱歉。呢個位真心，我係覺得對呢個隔離司機係唔好意思嘅，同埋我呢個態度係完全係差。我覺得佢嘅態度誠懇嘅，真心態度誠懇嘅。上網風氣越嚟越 toxic，我係咪大家都好大壓力？
網上只話黑心嘅嘢，黑心嘅人好似多啲咁。保持自我啊，即係唔好人哋鬧一樣嘢，你又跟住一齊鬧咯。我成日同啲觀眾講咧，即係如果你有嘢係 support 嘅，即係譬如 JFD 又好，Sam 先生嘅片又好，論績係要讚賞嘅。即係譬如人哋條片做得好咁啊，去留個言、讚個相、撳個心心，即係會令到嗰件事冇咁唔平衡先。我開網絡都知啊，一見到哇又鬧我呢樣嗰樣，但係其實冇人讚嘅。就有一班人係支持你，係啊，但係只不過嗰班人係冇出到聲。係啊，太會意。喂，by the way 啊，好啊，各位點樣咧？我係61%勝率㗎，屌你六，好撚勁啊！61%，真心61%係好撚勁㗎。你正路係50%頂55%頂盡，即係如果正路嘅話，嗯，唔緊要啊。你而家換翻件藍色衫，開隊，加油啊，梁少龍，加油！仆街提出嘅，我話嘢嚟㗎，唔係，我哋一齊提出嘅，一齊。你本來期待過嚟呢度係做啲咩㗎？唔係你照跑得嘅，因為佢哋未開始㗎嘛。你照跑啊！喂，同你跑轉先咯。係咯，鬥跑先先我想上嚟好耐㗎啦。唔係你出完呢條片，下年咪有機會咯。你再信入去。你本來你前一晚係有啲咩感受啊？知道嗰下已經好大感受啦。唔係你個頭今日都係跟梁14世染㗎啦，係嘛？染翻白咯，最主要係。你係適合漂白色頭啊！你而家漂咗白咧，個人咧係有少少唔同咗，望落精神咗啊！精神少少，冇印堂，冇咁發黑。金毛小哥，我覺得有啲感覺。踩開嘅米師傅都咁講。係見到你個背影咧，誒呢頭金髮好似幾型喎，變得好似型型地咁樣喎，幾撚型喎呢條友。佢個腳踭啊！係咯，腳踭拉線呢？佢個腳踭啊！佢個腳踭，腳踭係咪高？你係陳豪啊？你覺得佢似唔似啊？陳豪某個造型咯。我少少，你個樣好啲咁，我覺得。嗯。即係你五官好睇啲。你唔好講呢啲嘢啊！佢老師咁樣好大點睇都係陳豪型啲喎。即係你覺得佢係 OK 嘅，而家你覺得佢係一個都算係一個靚仔嚟嘅。佢五官好睇啊！唔係真事啊嘛。不過算啦，樣子都唔緊要。梁少咧有一度可能會令到你好驚豔。30cm 咯，係咁話佢。你自己講咋？唔係我講㗎，我從來冇我你講㗎我親眼見過，我可以做30cm。有30cm，我覺得。唔係佢係。你要去外國發展喎，因為香港啲女頂唔順啊。係咪會好辛苦咧？其實你係啊。即係如果係我剪咗個頭啦，出奇地個反應好似唔錯啊！即係我覺得大家講陳豪應該都係讚緊我啩，因為你同陳豪嗰個碌似咋，師傅。邊度似啫？老實講，陳豪嗰個基本上佢係我諗佢2/3係金色，1/3係黑色，跟住佢個頭呢邊係爆出嚟嘅。我覺得係型嘅，因為但係點講咧？因為陳豪嗰個最深入民心嗰個碌就係愛之針個碌。喂，因為我再睇埋佢 deep 埋咧，我覺得又幾撚似喎。呢個新髮型啊，出奇地有正評啊，其實係幾型嘅，我覺得係。510個樣就係有少少太飄華。呢條撲街呢個好撚柒識玩㗎，飄華屌住讚要咯，真係太差。唔係啊，真係差咗太撚飄啊110喺呢度係個樣太過飄華。我見到佢呢個 figure 幾特別，因為佢係倒轉擺嘅，係。即係大家唔好以為我倒轉咗。喂，你教。哎呀！攞啲咩出嚟啊？我屌！哇！係啊，我焗緊個蛋糕㗎啦。哇！師兄，生日快樂！有個仲有雪糕個蛋糕色力長數字喎， Oh 整 my 翻個 god 7字先啦。係得唔練㗎？真係搞班友喺度練到打夜打，黐你哋單挑住先，再睇嚟有排食。唔係啊，我哋都有嘢食㗎。係啊，嚟，我哋等但係好似有啲好好食個蛋糕先咯。
留翻有一半係佢噶嘛，我哋呢度攞咗一半先。我哋少少肚餓啊！你真係好撚刷得。夠鐘食藥，今日梁今日髮型撚晒，打個招呼先。你都講咗幾個禮拜，你個頭係幾撚型噶咯喎，而家其實。幾好啦，你咪 keep 住短髮啦，師傅。威老師嘅。各方。我覺得你自從剪咗個頭咧，開始留翻呢啲短髮之後咧，個人緣 up 咗好多喎，好似人緣。唯一以前成日都聽人講咧，屌你老味個梁少成個乞衣仔咁咧，最近已經冇咗呢個乞衣仔呢個字啊，只有全部都話屌你梁少咁撚柒型咁樣喎，而家係。所以，喂，覺得髮型好似係髮型真係好鳩緊要，梁少你 keep 住呢個。而家係精神啲啊！我有時睇翻以前嗰啲長頭髮悠溜悠悠嗰啲咧，真係好撚柒，尤其是紮埋變咗 all back 嗰啲咧。我最近睇翻，柒到撲街。最近你咪攞翻張我哋之前匯豐相走出嚟嘅，哇！你勁撚樣衰。匯豐相，我哋之前咪出咗個 post。哦，嗰個已經算係嗰個都係好撚中長度噶咯，但係嗰個都要打理嘅，因為咧啲頭髮係我啲頭髮微攣嘅。好撚棘，因為有時咧瞓醒咧個狀態咧啲頭髮就會向呢邊翹咯，即係向外面翹，就變咗師奶咁樣。係，跟住但係又要洗頭啊，又要重新將佢變翻垂直咁狀態咧，係麻煩嘅。如果我長頭髮嘅話，真係。咁我短頭髮基本上加埋少少微攣咧，咁我基本上係咁亂炒咧都差唔多噶啦。估唔到梁少可以喺度成為一個叫做顏值嘅擔當。以前係不嬲都係。嚇！我屌你啊！坐撚咗我個位啊！坐撚咗我個位啊！師兄都要你讓個位出嚟先得嘅。講真，你講真，你要着衫，你要整個髮型，出街要將一個靚頭咧，得一個目標嘅啫，溝女。冇錯，就係吸引異性。你要吸引同性啫嘛？我開始我已經開始本撇㗎啦。其實喺我嘅外表方面，所以見到梁少你咁樣仲係咁 care 自己嘅外表咧，我係非常之欣慰嘅。反而而家有多啲幕前覺悟啊！開始注重翻少少形象啦，而家。但係話時話，你話你去韓國咧係有個小手術要做喎。你幾時可以透露一下？講咁多啦。唔講咁多。整容手術我屌你啊！整咗啲咩啊？手術嚟。我屌你啊！咩早兩日咧問梁少咧去邊撚度啊？佢冇講話去韓國嘅。跟住話我嚟緊要去做個小手術喎。跟住話去邊啊？唔好講，唔好問啦，我翻到嚟再話俾你知啦。屌佢咩？去邊撚度又唔講，去做乜撚嘢小手術又唔撚講，我屌你話係啊！乜撚嘢整容手術整咗邊度啊？手術啦，聲你好似冇撚分別喎，整完之後。冷靜下，等。好似米少好似米少過關啊！慢慢，唔急。1、2、3、4。少想體驗下呢個叫做攞正牌啊嘛！女優見面會呢個我哋都有見過啦。唔係有啲係啊，我個料師，你笑得好撚尷尬喎！喂，哇，喂，幾好喎！可以同下啲女優有啲影相環節啊，又有啲咩扮下攬嗰啲啊，影下 Jackie 啊，開心嘢啊！我帶住自己好大嘅工作。Good 㗎。梁少，咩事？喂，有啲危險喎！講真，佢自己帶嘢嘅。講真，呢個咩事？呢個你帶支針啊嘛？爭住會支針，針咪好咯。少少唔安全喎，有冇保安嗰啲？佢係陳浩扮古惑仔。係。好。有咯 school。落咯。梁少，加油啊！咁啊，弱者先會連群結隊。真係，我哋就用一個小人嘅策略，兩邊係夾我哋啊嘛。係。哦，總之我哋要係咁避開一開頭。我哋要避到有人對峙。我哋死硬啊！如果而家嘅情況就係，我哋就要做漁人得利嗰個。你有冇信心啊？期100%。
唔好理佢哋，唔好理佢哋，集中自己。你好光咩？今日大家尊重少少啊！企翻好先，企翻好先。今日我哋個半鐘，因為時間好緊迫嘅，所以咧我個訓練個過程咧係非常之艱辛、密集。小乜？收聲！俾佢，尊重少少先啦，阿 Sir 講緊嘢啊嘛。轉頭落嚟嘅訓練係非常之嚴苛，就係你揾個有料嘅過嚟啊！收聲！腳就右咗啦，同時間你手係有咩動作咧？鐘擺咁樣抽你個人上去，跟住上到去你係順手咧就上到去就做埋嗰個擊球動作噶啦。你自己寫，嚇寫呢啲方向，我寫，你寫啦。你中意寫劇本啊嘛？你中意寫劇本啊嘛？你寫就係啊。我已經收筆收咗好耐唔啦。好開翻佢咁後生，咁快收筆。但係 Kaya 就唔知啦。你 DM 佢話我想同你上堂，我哋下季會唔會再一齊啊？我睇咗條片咧，佢話中意米師傅。喂，我覺得要溝晒所有女嘅喎。我覺得佢係有米師傅，你係咪要溝晒所有女？兄啊，有得溝我都想溝。屌你！我已經係心都碎啦，我死啦！我屌你！對佢嘅品味。頭先仲走去問人喂，佢哋上堂點樣啊？米師傅，你係要食晒所有女，你留翻一個嚟啊！唔好講得咁難聽先啦。你留翻個啊，留少少罅出嚟啊，米師傅。唔爭有幾秒鐘。講咩啊？舉手啊！係啊，舉手啊！1、2、3，舉手！拍過普通嘅人生，我要照顧喜歡嘅至親。近怕風雪下遇見雪崩，應否繼伴隨着少年時嘅莽撞？曾經也有看到希望，希望過後迎來巨浪，沖走銳氣，放棄抵抗。我拍過普通嘅人生。我今日個角色係 Godfather。Hello, you can stop the steam. What the fuck? What the fuck? Hello. You are my friend. I am living. Do you know what next you to do? You will know what you need to do. OK， Okay, you are my friend. OK。佢知道見 Godfather 要做啲乜。